喂，講到姜濤嘅生日慶祝，真係一年比一年癲，簡直係姜糖宇宙無限擴張。由最初銅鑼灣變姜濤灣，到海洋公園大陣仗，再到而家攻佔西九文化區，姜濤誕辰已經唔係普通生日派對，而係全港級嘅姜糖嘉年華，仲有越搞越大，冇停低跡象嘅勢頭。點解姜濤同佢嘅粉絲可以將一場生日搞到咁誇張？背後其實係姜糖們一場財力同權力嘅大晒冷，佢哋要將自己嘅小圈子偶像硬推到全香港每個角落，仲要你同我都不得不留意。姜濤誕辰進化史由銅鑼灣到西九，步步為營。話說姜濤出道幾年啦，生日慶祝真係由細規模變成全城盛事啊！早幾年姜糖仲係喺銅鑼灣一帶搞亂咁，商場燈箱、巴士廣告、餐廳應援，已經將銅鑼灣改名做姜濤灣。當時已經覺得哇，姜糖真係有心有力。到咗2023年，佢哋玩大咗，直接包場海洋公園搞生日派對加限定活動，連海豚同企鵝都似係為姜濤賀壽咁。今年2025，姜糖再升級，攻入西九文化區，藝術展覽、無人機燈光 show、海上煙火，仲有10米高嘅吹氣小姜姜，規模誇張到同國慶 show 有得比。由銅鑼灣嘅街頭戰，到海洋公園嘅主題樂園式狂歡，再到西九嘅文化地標霸場，姜濤嘅生日派對真係步步進逼，越嚟越有大將之風。點解姜糖咁癲？財力同權力嘅終極表演，你有冇諗過點解姜糖可以將一場生日搞到咁誇張，甚至全港市民都避唔開啊？答案係姜糖唔單止愛姜濤，佢哋仲要透過姜濤嚟證明自己嘅財力同影響力。今次西九嘅活動，點睇都係一場姜糖賽，姜糖軍大晒冷。藝術展覽 The King's Galleria 有8個主題場景，仲有姜濤親自拍嘅寫真同獨特皇冠，製作成本肯定唔少。海濱草坪嘅尋寶活動，10米高嘅吹氣姜同滿場打卡位，點止係佈置，簡直係霸晒西九嘅公共空間。最誇張係4月26號晚嘅無人機 show 同海上煙火，12分鐘燈光編隊加8分鐘煙花，網民直呼大癲。呢啲級數嘅製作，冇巨額集資同後援會嘅組織力點得？姜糖點解咁上癮？因為佢哋唔單止係為姜濤慶生，仲係喺向全香港展示我哋有錢、有力、有團結。佢哋要將姜濤呢個原本只屬於小圈子嘅偶像，硬推到全社會嘅焦點。銅鑼灣嘅燈箱、餐廳嘅應援杯戰、全港9區嘅打卡點，甚至西九嘅巨型裝置，全部都係姜糖喺插旗。要你即使唔係粉絲，行過路過都要感受到姜濤嘅存在。呢一啲行為，與其話係為姜濤賀壽，不如話係姜糖喺慶祝自己嘅影響力。佢哋要將姜濤嘅符號塞入每一個香港人嘅視線，證明自己有能力改寫城市嘅文化地圖。癲得嚟有啲誇張，但又真係好勁。講真，姜糖嘅癲病真係有啲誇張。試想下，姜濤生日關我哋普通市民咩事？點解我要喺銅鑼灣食個飯都見到姜濤嘅杯戰？西九嘅煙火 show，路人都被逼圍觀。呢啲侵入式嘅推廣真係有啲霸道。但你又唔得不承認，姜糖嘅組織力同財力真係強到離譜。佢哋唔單止有錢，仲有心，連無人機同煙火都可以搞到咁有規模，仲有全港商場、餐廳同佢哋聯成。呢啲操作真係將粉絲經濟玩到出神入化。姜濤本人可能只係喺活動中出現1-2張寫真，但姜糖已經將佢嘅名字同形象變成全港嘅熱話。結語：姜糖嘅狂熱係慶生定係自嗨？姜濤2025年嘅生日派對，表面係為偶像慶生，實際係姜糖喺晒自己嘅財力、權力同埋團結力。佢哋由銅鑼灣打到海洋公園，
再到西九文化區，一步步將姜濤嘅影響力推到全港每個角落，硬將一個小圈子偶像變成全民話題。呢場姜糖嘉年華，與其話係姜濤嘅生日，不如話係姜糖對自己嘅一場大狂歡。問題係呢股癲狂仲會唔會再升級？下年姜濤生日會唔會連維港都要改名做姜濤港？等睇啦。有姜濤生日又嚟啊！姜癲晒，全港都大嗌，玩到西九喺度爆，生日派對 ，Let's go Let's go！ 開場強勁古典復古，逐漸低微變做年代香港夜市氛圍 ，Metaverse。銅鑼灣係姜濤生日，登上巴士滿街都話，姜糖有心，巴場好誇。全國頂流姜濤最巴閉，西九升級無人機飛天，煙火閃爆姜糖喺度癲，海洋公園海豚齊賀年，姜糖癲嗨無人敢話閒。Coding my thing feel hot hot，隨時就 walking bass，新加四風加入斷續 blue notes，增強幽默感。姜糖癲嗨，新日大晒，姜糖派對全港都係，喐姜糖喺度爆，河上喺度無極限嘅 show。姜癲嗨，新日大晒，姜糖派對全港都係，喐姜糖喺度爆，癲到無極限，仲有新花招。呢邊加入 Crashable， 沙達師傅 Blue Note 住吉他 solo 對標，人聲已哭喝懷嚟推高能量。西九煙火閃爆夜空靚，吹氣公鳩10米霸粗牌，姜糖大家同樂玩最正，姜糖符號全港都話叻，唔係拜祭鬼都識敬禮，個個團結態度冇人比，全行集期姜糖好啲兵，生日派對維港都真嚟，編曲佈置區動感，鋼琴加入端莊和弦，沙達師風 step no 增強怪出感。姜糖癲嗨，生日大晒，姜糖派對全港都係，喐姜糖喺度爆，河上喺度無極限嘅 show。姜癲嗨，生日大晒，姜糖派對全港都係，喐姜糖喺度爆，癲到無極限，仲有新花招。遇第一個類似，但吉他 solo 更長，古典加入通通 feels， 推高超感。Go！癲嗨生日好誇，同埋玩到西九喺度冇人怕，山一嘅心跳似煙花，一時經過靈魂想飛架，老實開話態度似烏鴉，姜糖喺度全港都喊話，瞓覺唔係懶係反叛嘅花 ，Rock this vibe on the ginger star， 編曲間花為節奏成 blues線，古典轉 hip hop 風格，背 free slap bass 增添funky感，沙達師風 step 攞住 rap 活動 ，rap 我睇啊，咪講到癲，生日派對全港都話癲，喺度爆。無人敢落鞋，姜糖生日啲多數舊戲都爆，古典放緩加入 Tom Rose， 沙達師風長音 Blue Notes， 人聲已 call 嚟 response 活動，無言現場吶喊。